喺11月尾嗰陣時咧，做咗嗰個座廁工程咧，我以為問題已經解決，咁點知喺12月中咧，我再收到管業處嘅通知，就話樓下咧就係話嗰個漏水情況都仲有嘅，但係咧就係減輕咗。咁我即係佢就約咗我有一晚咧，就連除管業處職員咧，同埋唔知食環定屋宇處有個職員係樓下個業主約嘅。咁咪一齊落去睇，咁當其時咧，嗰個屋宇署個職員咧就話：我聽朝早咧會上嚟你嘅單位，即係同我講話試水嘅。咁我話好啊，我都想知道咩問題，因為之前個師傅話係嗰個座廁嗰個地面嗰度問題，我已經即刻做咗工程起咗啊，又換埋個座廁噶啦。咁啊，第二日咧嚟試咗水之後咧，咁因為之前咧我就約咗一個師傅嘅，又係人哋介紹。因為之前嗰個咧我就因為即係咯，發覺整得唔係咁妥善，咁我就再攞個 second advice。咁我攞咗 second advice 咧，佢就叫我起翻晒啲嘢，全個即係廁所剝晒佢咁樣。咁我就話：咦，啱啱做咗一部分嘅喎，咁係沖涼嗰度未剝啫，因為之前話嗰度冇問題啊嘛。即使食環署上嚟咧，同我屋企嘅老人家講，佢都話係座廁問題啫咁樣。咁我就咁話，我再諗諗啦。咁後尾咧我就再同嗰啲親戚朋友咧，就即係講起呢件事。咁佢咧就介紹咗佢有一個相熟師傅就上嚟屋企。咁佢又再俾另外一個建議，佢話不如你做咗明後啦。咁咧就或者個問題就會解決咗，未必係你嗰個浴缸嘅問題嘅。同埋啱啱試水，我未有結果，我都唔清